究竟小李隻肉同大李隻肉嘅區分喺邊度？姨妹今日一個教程教識大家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小李隻肉。嗱，小李隻肉好似條靈胎咁樣，係咪好似靈胎咧？嗱，佢咧呢條小李隻肉咧生長喺脊骨同埋排骨嗰個部位生長嚟嘅。仲有咧，我哋大李隻肉咧就係呢一條五花肉嗰個部位嚟嘅嚇。隻肉咧喺排骨下邊。小李隻肉咧喺排骨上面就咁樣區分出嚟，大李隻肉咧呢嚿隻肉咧我哋適合用嚟燉湯嚇。嗱，呢嚿李隻肉咧後邊有條板筋嘅，用嚟炒咧佢好爽脆，好有靈魂口感嚟嘅。嗱，而且我哋起完呢嚿板筋之後，呢嚿隻肉咧我哋可以用嚟燉湯啦，可以都煎豬扒都 OK 嘅，或者用嚟浸瘦肉水啊都係幾好嚟嘅嚇。嗱，如果你用嚟炒、用嚟蒸咧，呢嚿肉就柴唔好食嘅。咁我哋小李隻肉又適合邊類人群食好咧？小朋友幾個月大嘅小朋友用嚟做副食，佢嫩滑得嚟咧，佢雖然唔係好甜味，但係好嫩滑，唔柴嘅。仲有好適合老人家嚟食噶啦。嗱，所以我哋買瘦肉買俾老人家就要選擇呢條小李隻肉。我哋本地叫深梅肉，每個地方叫法唔一樣。嗱，所以咧小李隻肉同大李隻肉個區分喺呢度。如果你哋仲未懂得點樣區分小李隻肉同大李隻肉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姨妹呢條視頻啦。